好，跟住落嚟咧，分享嚟年推出第二首歌啦。咁呢首歌咧係好得意嘅，探討咧殘疾嘅神學。咁啊，我嘅成長咧就一直都與傷殘人士同住嘅。我出世之前咧就有一個因為工業意外癱瘓咗嘅爺爺。咁咧佢超過一半嘅人生咧都係瞓喺我屋企嘅客廳嘅。咁我記憶中細個咧就係唔同嘅屋企人會照顧佢啦，然後我都會推住個輪椅同佢去飲茶咁樣啦。另外咧，我有一位不良於行嘅哥哥啦，因為佢有腳骨嘅問題啦，佢而家出入咧仍然都係需要坐輪椅嘅。好多時候咧，面對殘疾咧，我哋會問兩樣嘢嘅。第一個問點解，第二個問點算。呢一首歌咧，探討殘疾神學歌咧，我就揾咗兩位好年輕嘅創作人咧，我哋一齊傾呢樣嘢。咁我哋睇咗好多同殘疾神學有關嘅書啊資料啦，有兩點咧，我好想咧借今晚同大家簡單分享。第一個咧就係傳統咧，我哋有一個叫最佳人觀啊，知唔知咩意思啊？佢就係講咧，總之健全啦、理想啦，就係標準嘅人類。殘障嘅人咧就視為異常或者不幸，所以咧好多堂會嘅事工咧就將服侍傷殘朋友咧就視作為一啲特別嘅事工嚟嘅。所以咧，如果最佳人觀嘅意思咧就係最好就做正常人啦，係咪咁嘅意思啦？神學家潘霍華點睇殘疾嘅咧？呢個幾犀利佢嘅講法。佢話咧，身體有殘疾嘅人咧，同所謂健全嘅人咧，我哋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咧，人其實係冇能力保護自己嘅。我哋喺呢個世界經歷嘅嘢咧，話俾我哋聽咧，原來我哋都係一樣咁軟弱嘅。所以咧，潘霍華話咧，喺基督教嘅信仰底下咧，冇人係叫正常人。我哋全部人都係軟弱嘅人，只不過我哋嘅軟弱地方唔一樣。佢就話啦，如果可以向傷殘者學習，佢哋點樣喺限制裏邊依靠上帝嘅話呢，佢哋反而會成為我哋嘅老師。喺軟弱嘅地方同佢哋喺唔同，其實喺神嘅眼中咧，佢哋唔係次一等嘅。所以咧，潘霍華咧係唔同意呢個最佳人觀嘅。現代社會咧好重視贏在起跑線啊，咁啊，所以咧更加容易忽略甚至係排斥殘障嘅人。潘霍華話咧，教會咧嘅重點咧係為他者啊。教會係為其他人而存在嘅，所以咧傷殘人士俾我哋睇到咧，喂，佢有佢嘅軟弱嘅地方，其實我哋都有自己軟弱嘅地方。其實係提醒我哋咧，人唔係要追求完美嘅，我哋係要同身邊嘅人咧，大家有唔同軟弱嘅人咧一齊同行。聖經話俾我哋聽，信仰裏邊最重要嘅從來都唔係身體有幾強壯，而係我哋有冇堅持真理同信仰。所以我哋咧唔係問點解要有殘疾。係我哋要問自己，我哋有冇以為自己冇殘疾就覺得自己高人一等？有冇覺得自己其實都係軟弱，所以需要上帝？所以我哋需要與其他人一齊依靠上帝呢？咁樣。第二個啦，關於殘疾神學嘅身體復活，大家唔知有冇諗過？即係話咧，第時會復活噶嘛？聖經又話身體會復活噶喎。咁身體復活對於殘障者嚟講係點復活嘅呢？傳統咧原來有兩大主張嘅，一個咧叫做去殘復活，一個咧叫補殘復活。咁我好簡單解釋下咩嚟。去殘復活嘅意思就係假設你在世冇一隻腳，上咗天堂就會生翻隻腳，係啦，因為你去殘啊嘛，即係因為天國係乜都係美好嘅，所以咧你而家冇咗嘅嘢咧上面會俾翻你嘅咁嘅意思啦。咁呢個講法有啲咩唔好處咧？就係話俾你聽咧，原來你在世係一個缺陷嚟嘅。如果我同上帝今世透過冇咗隻腳嘅方式同上帝建立咗一個關係嘅話咧，上到係會變咗質嘅，大家明白？嗰個已經唔係我同上帝相遇嘅關係嚟嘅。所以咧，去殘復活咧就係有呢個咁樣嘅 bug 啦。咁補殘復活係咩講法咧？咁樣佢就話啦，因為咧耶穌復活之後咧隻手咧仲有釘痕嘅。咁所以咧，應該咧，如果你冇一隻腳咧，上咗天堂咧，係唔會生翻隻腳出嚟嘅，繼續單腳喺天堂生活咁樣啦。咁咧個好處咧就係我用殘疾嘅身軀在世同上帝建立嘅關係咧，能夠延續到永恆。不過咧有啲咩 bug 咧就係咁
殘疾得到醫治呢個要求或者呢個渴求係冇錯噶嘛。耶穌喺聖經入邊都醫好過好多人啦。咁所以咧唔係話求醫呢樣嘢本質有問題噶嘛。嗱，所以咧大家明白，無論去殘同補殘呢個講法咧都有佢嘅 bug 嘅。咁啊都有啲爭議啦。咁啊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分享第三個角度，就係咧嚟自基督教倫理學家咧叫 Brian Brock 嘅。咁咧佢就話咧好搞笑嘅，佢就話咧復活點復活咧？答案係唔知道啊嘛，係奧秘嚟噶嘛，訴諸奧秘咁無敵啦，係咪？但係咧佢就處理一個問題，佢話重點從來唔係點樣復活，係問復活同今天究竟有咩關係。Brian Brock 咧有一個嚴重自閉症嘅仔，咁咧佢就同佢嘅仔相處咧，佢有好多領受啊。佢就話咧復活既然係奧秘啦，咁但係聖經有講點復活噶嘛？佢引用哥林多前書15章，佢話咧復活嘅身體嘅特質係咩咧？係不朽嘅，係啦，係不朽。佢就話啦 ，Brian Brock 就話啦，既然將來係不朽嘅話咧，呢個不朽咧能夠成為支撐佢今天陪佢仔一齊成長、面對重要當下嘅力量。咁我引用佢一句我覺得好 powerful 嘅説話，佢話身體復活嘅盼望咧，可以成為今生同埋殘疾人士共存嘅力量。我會留心上帝每日點樣透過我個仔賜俾我禮物，期待將來同呢個仔呢笑看今生嘅歲月同埋其中嘅掙扎。我覺得呢啲咁嘅説話真係好厲害。所以呢，我哋第二個問題呢，唔係問點算，與其每日問點算，好似夾硬要俾個理由上帝點解要咁做咁樣呢， Brian Brock 就建議啦，不如將呢種不朽壞嘅盼望成為今天愛他者嘅動力啊！我哋因為懷住盼望，相信上帝愛每一個人，所以原來我哋每天在世擁抱殘疾者，同佢一齊相處，同佢一齊好尋見上帝嘅恩典呢個過程呢，原來就係佢生命嘅意思啊！我睇完嗰份嘢，我係好激動嘅，因為我都有一個自閉症嘅仔。我同佢相處呢，我就成日都好棘嘅，棘在佢今晚唔嚟，我講佢本身佢今晚嚟，冇得講佢，係佢今晚唔嚟。咁啊，棘嘅原因呢，係因為我好似呢進入唔到佢嘅世界，我有啲嘢了解唔到佢。我唔知道究竟佢自己面對呢個社會嘅時候，佢點樣生存或者生活，好多嘢好擔心。但我諗 Brian Brock 嘅分享呢，佢其實話俾我聽呢，上帝比我更愛我個仔。係啊，我諗呢，陪我個仔一齊揾下上帝有咩恩典，似乎呢一個係好過我逼佢每日要做功課啊，我要逼佢練琴啊，或者完成一啲好似我哋人生嘅 to do list 啊。我相信上帝嘅恩典就喺愛啊，陪他者一齊愛嘅歷程嘅入邊。呢一首歌咧叫《愛的最初模樣》。咁咧我哋揀咗一種咧非常之愉快輕鬆嘅曲風表達嘅。咁啊作者同我講咧話，因為咧佢唔想賣慘啊。佢唔想覺得咧作啲好感動、好煽情嘅嘢話俾你聽，啲殘疾人士就係好慘。其實唔係啊，我哋都係軟弱嘅人，我哋都需要上帝嘅愛。如果愛因為基督嘅愛將我哋連結埋一齊，呢種冇純粹、冇修飾、冇階級、完全平等，唔會忽略任何人嘅愛，或者係我哋在生每天嘅答案。所以咧，原來我哋唔係問點算，唔係問點解，而係咧，我哋透過基督咁樣愛我哋，我哋一齊喺上帝嘅恩典裏邊發掘下我哋嘅人生可以向咩方向前行。